好，咁我哋咧嚟到咧常識科2年級常識科，咁咧第3課咧係講社區有心人嘅。咁社區有心人入邊咧就係講緊究竟社區入邊有一啲邊啲嘅人係同我哋息息相關啦。咁咧最近我哋嘅咧莫過於係我哋嘅鄰居。跟我讀一次鄰居。鄰居係我哋隔離鄰舍啦，即係我哋有陣時行出行入啊，去倒垃圾啊，開門啊會見到嘅人啦。咁我哋就要同佢打招呼，係啦。早上就要講早晨，晏晝就你好咁樣啦，係咪？咁好啦，咁我想話咧嚟鄰居咧，我哋學埋英文啦，就係 neighbour。係啦，好似我哋今日默書咁 ，I walk to school with my neighbour。neighbour 係中文就係鄰居啦。好啦，咁我哋對我哋鄰居咧要關心啦，即係行出行入咧，或者有時見到佢隻手攞住好多嘢，我哋可以幫佢開樓下嘅鐵閘啦，同佢推一推，幫佢撳 lift，問佢幾多樓啦，係咪？咁呢啲都係關心嘅行為嚟嘅。好啦，咁我哋要同佢點相處啊？要和睦相處。點為之和睦相處啊？最緊要唔好自私啦。OK， 譬如你屋企唱卡拉 OK， 你唔好唱得太大聲，或者喺屋企咧就盡量咧唔好有啲咁大聲嘅拉凳聲啊，令到咧你會滋擾到樓下啦。OK， 再跟我讀一次和睦相處。好啦，咁社區入邊咧就會有好多人提供服務俾我哋嘅喎。咁例如有啲乜嘢啊？你可唔可以講一兩個嚟聽下？有社區入邊有啲咩人係幫助我哋㗎？消防員。Very good， 消防員係幫我哋救火同埋保障市民嘅生命財產。咁英文我哋講緊 jobs 嘛，係咪？個消防員咧就係 puts out fire，puts out fire 係咪？記唔記得啦？嗰個 job sheets 入邊咧就係講究竟消防員做咩㗎啦。They need to wear uniform 啦，如果唔係你都唔知佢消防員。第一，第二佢個 uniform 係可以 protect 到佢哋自己，可以fire resistant 嘅 ，OK， 等你佢唔好咁容易燒傷嘅。所以有消防員幫我哋手啦 ，fireman 啦，仲有啲乜嘢幫我哋手啊？警察。冇錯啦，警察叔叔咧就盡量幫我哋啲壞人趕走啦，係咪？咁佢就會係，如果英文嗰陣時佢 policeman 係做啲乜嘢啊？係啦，咁 policeman 啦就警察啦。好啦，咁仲有喎，如果我哋唔舒服嘅時候，我哋要點啊？去睇醫生。醫生入邊咧會有護士啦，護士咧最主要同我哋登記啦，又或者幫我哋咧配藥啦。OK， 有啲護士就會幫我哋打針同埋探熱，係咪？好啦，咁除咗護士咧，咁仲有救護員喎。救護員咧就係通常我哋會見到喺嗰個救護車嗰度會幫人即係扶佢上救護車嗰啲，又同埋會係幫我哋包紮傷口或者急救嘅。好啦，咁我哋對呢啲幫助我哋服務人，我哋都要好關心佢哋啦。即係雖然我哋幫唔到好大嘅忙，但係如果佢有需要嗰陣時候，都要幫佢手。譬如佢咁啱需要一啲協助，咁譬如有啲唔係好夠力或者各樣嘢咧，都希望大家會幫佢手，都要關心佢哋，佢哋都係為我哋服務嘅人。好啦，我哋全部再讀多一次，我哋係鄰居。關心和睦相處，服務消防員、警察、醫生、護士、救護員。關心，咦？關心我哋好似寫多咗一次喎，應該係關愛啊。好，唔緊要，關愛咧係關心和愛護佢哋嘅。好，我哋寫埋關愛去啊，唔該。